嗱，今日咧就由我教大家點樣100%成功咁去整。今日咧我教大家咧就點樣成功咁喺屋企自己用電飯煲嚟整黑蒜喎。首先咧，我哋就用呢個牌子嘅電飯煲係最好嘅。咁咧就我哋都要預備一啲竹席，咁啊係好多地方有得買嘅，呢啲係捲壽司用嘅。咁我哋買翻嚟屋企嘅時候咧，就將佢剪咗4邊，就剪一個圓形，最好就剪到咁樣啦，係嘛？咁就鋪喺個底度。咁我哋而家開始示範啦，就將佢鋪喺底度。其實咧就一層竹席，一層蒜咧，一層竹席一層蒜咁咧，可以鋪3、4層嘅。咁至於啲蒜頭點樣用咧？就我哋買翻嚟嘅時候咧，就最好搣咗層皮啦。因為運輸過程之中咧，點都會有啲污染嘅。咁我哋搣咗佢之後咧，就好乾淨噶啦。咁至於個底呢度咧，可能會有啲泥嘅。咁我哋攞少少濕毛巾或者濕紙巾抹一抹佢，咁啊吹乾佢，擺佢幾個鐘頭咧就乾噶啦。咁啊最好嘅方法嚟噶啦，又乾淨企理。搣完之後咧，哇！啲蒜頭靚到啊，直情想即刻食咗佢。同埋我哋最好買呢啲紫色嘅咯，紫色嘅咧搣開裏面啲肉都係紫色嘅，咁個營養價值係最高嘅。咁我哋咧就搣好晒嘅時候咧，就擺喺度吹乾，咁你會覺得係好靚噶啦已經。咁頭先放嗰啲竹席喺度噶啦，咁我哋咧就可以擺到密質質，擠滿佢，可以放啲普通嘅蒜頭又得。甚至乎再放啲獨子蒜喺度又得，總之就鋪滿佢啦。嗱，呢啲細細粒，呢啲係有機蒜嚟添。好，擠滿咗第一層啦，就可以攞個竹席再鋪第2層。一路咁放，搣完嘅蒜頭咧，去咗層衣咧，係好乾淨企理噶啦已經。咁啊，理論上呢個電飯煲咧都可以擺到3層嘅。好，今日我哋示範咧擺咗2層噶啦。擺滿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將個電飯煲閂埋佢，撳保溫呢個掣，將個溫度咧就保持喺50至60度之間。通常咧就10日至15日咧就會搞掂噶啦。呢個電飯煲咧就3、4日到就會停一停嘅，就冇咗保溫嗰個功能嘅。咁我哋到陣時睇下佢，就再熄咗佢，再開翻咧，就一路可以保持到10幾日噶啦。完成品咧就係咁噶啦。嗱，我哋可以搣一粒出嚟睇下。哇！睇見都流口水啊！